好，咁我哋首先咧喺 App Store 度揀翻 Merica 啦，然之後撳入去揀翻呢個 Merica AI 歌曲生成，咁咧入到去就會係呢個界面嘅。咁我哋第一個 step 我哋會喺打歌詞嘅，咁歌詞咧方面就打翻你自己想表達嘅嘢啦，或者你想講嘅嘢，或者你嘅感受都 OK 嘅。咁因為時間關係，我就已經一早打好咗噶啦。咁之後如果你怕打得唔好嘅個歌詞，咁唔緊要，右下角有個優化歌詞可以揀翻嘅。咁之後下一步啦，我哋就揀翻個風格。咁風格啦就有好多種啦。咁我希望呢首歌咧本身係一首情歌嚟嘅，咁我就揀翻甜美同埋輕快風格啦。咁你可以揀翻其他流行音樂啊，揀翻最適合你自己嘅風格就 OK 噶啦。咁樣，咁之後人聲性別，咁我就揀翻女仔啦。咁歌名我都一早諗好咗噶啦，就叫做城堡下的我們。咁所有嘢準備好晒，咁你就可以直接創作去聽你自己嘅作品。轉場校服迎來新章片，素未謀面卻滿懷期待，命運安排相遇在眼前。